亞基樂萬象群一期全新嘅三房戶型，先睇下呢個西南向嘅主陽台先，係可以睇到山景、田野景、河景嘅，亦係一個95方嘅三房一個廁所啦，3.5米嘅一個大廳嚟嘅，呢邊係一個飯廳，可以擺翻個6人位啦。入門咧係有贈送入戶花園嘅喎，後期咧就可以擺個超級大嘅鞋櫃啊，喺呢個位置都啱㗎。咁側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呢套房咧係全新嘅，咁後期咧你再買啲家私電器過嚟咧，咁就可以自新樓㗎啦。我哋睇下房間呢邊嘅佈局先，我哋3間房嘅話咧都係有贈送飄窗位嘅，而且每間房咧都係睇翻我哋主陽台嘅田野景觀嚟嘅，而且每間房咧你都係可以擺翻1.5米或者1.8米嘅床嘅。主人房嚟睇下。贈送呢個飄窗位，睇翻呢個景觀，過嚟睇下。每日咧，你拉開窗簾，坐喺你飄台，你睇出嘅景觀咧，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目前呢套房95個平方，目前嘅總價咧就係78萬嘅，中山首套11萬嘅首期，月供嘅話咧2800幾蚊咧，你就可以入手呢套3房1衛全新嘅。如果對呢啲房感興趣嘅，可以嗱聲揾下睇樓啊！